有天空之城之稱嘅荃灣係一個生活網絡好便利嘅社區，但係喺咁繁忙嘅交匯點，有冇一個地方係可以令人真正停低腳步唞啖氣嘅呢？今日我哋要帶大家一齊去發掘隱藏喺呢個天空之城嘅樂康故事。歡迎光臨樂康軒荃灣分店，隨便睇下。咦，呢部機仔好似好特別喎，係做咩㗎？哦，佢係一部3合1止痛治療儀。唔好睇佢好似細細部咁，佢係見證住一個由痛到絕望變成笑住行街嘅起點。大約半年前，有位女士一步一步咁挨住啲貨架行入嚟鋪頭，每行一步都好似要用盡全身嘅力氣。我即刻行過去扶佢坐低，佢嘆咗啖氣，話對腳痛咗好多年，醫生都睇過，藥又食過，都係咁，有時痛到真係街都唔想去。講到最後，佢有啲眼濕濕，我就即刻諗起我哋有一部即時舒緩痛楚效果好唔錯嘅敷料，所以就想俾客人試下。客人同意試用之後，我就攞咗部機幫佢喺膝頭哥試用。見佢好緊張，我就一路同佢傾住偈，分散佢嘅注意力。20分鐘好快就過，佢試探性咁喐咗下隻腳，跟住慢慢企起身，行咗2步。佢有啲唔敢相信咁望住自己對腳，好雀躍咁講：真係鬆咗好多，頭先嗰種好似有針拮嘅感覺冇咗。嗰一刻佢笑得好燦爛，仲好爽快咁決定俾錢買一部返屋企用。但係個故仔未完㗎，佢買完機之後，我其實都仲有啲擔心。過咗2日，我打電話俾佢，想問下佢識唔識用，同埋個情況有冇改善多咗。客人聽電話嘅時候話好驚喜，估唔到我會打俾佢，仲好開心咁話部機好好用，而家日日都有用。就係因為呢個電話，1個星期之後，客人返咗嚟揾我，佢話好多謝我，唔單止係部機，仲有份心意。佢仲帶埋個準備移民加拿大嘅朋友嚟買多部敷料，仲話一定會將樂康軒介紹俾屋企人同朋友。而家嘅佢好開朗，成日笑，得閒就會嚟同我傾下偈，分享下生活嘅近況。慢慢咁，我哋就變成咗朋友。由一句嘅問候開始，到一個關心嘅電話，再到而家變成朋友，我先真正明白做生意唔單止係賣產品，更重要嘅係人與人之間嘅關心同信任。見到我哋一句簡單嘅關心同問候，真係可以改變到客人嘅生活，更令我哋堅信呢種溫暖嘅街坊情係我哋樂康軒最珍貴嘅寶物。